Hello，各位香港嘅街坊啊！今期咧我哋喺中山嘅市區只需要花3萬蚊嘅首期就可以喺我哋中山市區呢邊咧係首個屋苑引進咗呢個華為嘅 AI 智能守護系統全方位24小時咁要關照緊我哋業主嘅一個身心健康。其中嘅話咧係包含咗我哋有一個上門生活嘅照料有3匹喺裏頭，咁咧亦都有專業嘅護士上門去量血壓、三高，同埋以及專業嘅人員咧陪同我哋外出就診啦，以及咧為我哋業主提供即係上門嘅服務，以及咧係家政同埋上門嘅煮餸等等嘅都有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上去睇下我哋嘅樓盤。啲朋友問我退休之後搬上嚟呢度住，生活好唔好？我覺得搬上嚟呢度住咧，生活都好舒適，好有保障。我哋住喺呢度咧，啲仔佬都好擔心我哋喺度咧會跌倒咧都冇人知，但係咧呢度有個醫療隊咧監控住我哋有咩事咧都同我哋去睇醫生。今天血壓很好，精神狀態也很好。我住喺呢度咧，有姑娘啦，定期上嚟咧幫我哋量血壓啦，咁咧我哋又好安心又好舒服。我嘅肩頸咧時時都有冤冤痛痛嘅，我而家住喺呢度咧，有定期有治療師上門幫我哋按摩。我哋屋企仲有一個隱形保鏢24小時保護住我哋屋企㗎。有咗 AI 智能康養儀，有咩意外都會即時通知咗我啲仔女，管家幾分鐘就會上門。呢度離開港口醫院都係幾分鐘路程㗎咋。上咗嚟呢度住咧，好擔心去睇醫生啦，又唔識用醫療券啦。做咗呢度嘅業主之後咧，手機預約陪診師啦，又有專人陪住你去醫院睇醫生，排隊攞藥又可以完全放心，自己又唔使去擔心。我哋業主有 VIP 專線，牙科、理療科都唔使排長龍㗎。住喺上城南岸，我哋住得有保障又安心，仔女又放心。咁咧而家咧嚟到咗我哋上城南岸嘅一個小區嘅大門口啦。咁門口旁邊咧就有翻我哋嘅直通巴士站啦，可以坐翻到香港嘅各個區域都冇問題㗎。咁咧喺我右手方向呢個方向咧，3分鐘嘅車程可以去到我哋一個即係港口嘅一個濕地公園，以及咧5分鐘左右咧都可以去到萬科旗下嘅一個萬文匯商場，以及保利廣場以及咧去到上城 V Park 嘅一個直通巴士站嘅每日咧有20班次咧往返香港嘅非常之嘅便利，以及咧仲喺呢邊10分鐘嘅車程可以到達我哋一個山姆會員店。咁買咗我哋呢個樓盤咧，亦都可以額外贈送我哋一個5000蚊嘅一個山姆會員店購物卡，以及咧往返香港嘅一個套票嘅。咁事不宜遲，我哋翻去睇睇樓盤究竟係點樣嘅。我哋依家嘅話咧睇到都係現樓嚟㗎啦，而且咧成個小區嘅一個綠化都係做得唔錯嘅，睇下周邊嘅一個環境，都係比較適合我哋翻嚟居住養老退休嘅一個生活，慢節奏嘅生活，以及咧我哋中山嘅一個物價各方面咧都比較有優勢，比較接地氣嘅。好，我哋而家去睇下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除咗周邊嘅一個生活配套、交通配套比較完善之餘咧，咁我哋小區仲有自帶一個露天嘅一個泳池啦，以及咧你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屋苑嘅樓間距都係比較闊落嘅，通風採光各方面都比較有優勢。咁咧事不宜遲，我哋依家就去睇下樣板間。嚟到呢一套咧就89平方咧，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嚟㗎啦。咁咧一入門咧，全到頂嘅鞋櫃咧都係做好俾我哋嘅。咁入門呢一個第一間房間咧係贈送俾我哋嘅。呢個咧可以做一個會客室同埋一個茶室都冇問題啦。
入翻嚟，我哋一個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客廳嘅一個位置啦，非常之通風嘅。入翻嚟呢邊咧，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園林綠化啦，樓下咧亦都係有泳池喺呢邊嘅。咁我哋呢套房咧係帶埋我哋華為嘅 AI 嘅康養系統嘅，咁咧全天候24小時係照料過我哋嘅業主嘅生活，亦都係響應到我哋一個上門服務功能，上門炒餸啊，同埋上門陪診喺醫院陪診，以及咧上門幫我哋量血壓、三高等等嘅問題嘅。呢邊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嘅房間休息區嘅一個位置，呢邊有公共嘅洗手間啦，同埋咧呢度咧亦都有翻我哋一個客房嘅，係啦，客房都係帶精裝修，而且咧而家係3萬蚊嘅首期就可以甩低呢度啦。月供嚟講咧都係3600蚊左右。嚟到我哋主人套房都係帶埋我哋一個套廁啦，係啦，個空間都係唔錯嘅。89平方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南北對流。喺中山嚟講咧係比較少數擁有翻呢個康養即係小區嘅一個支撐嘅。咁咧佢嘅配套各方面都比較齊全嘅。如果你對呢一啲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去下方聯繫我呢邊啦，過嚟睇樓。